我想問下咧，有冇即係入行到而家有冇啲咩 deal 咧係令你好印象深刻或者好難忘，可以同觀眾講一講？印象深刻啊！即係未必話一個好大額嘅成交，可能係一個好峰迴路轉啊，或者有啲你幫到人啊，即係好有印象嘅成誒。其實每一單咧都一定有峰迴路轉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最記得或者印象最深刻咧，就真係一啲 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Vincent 啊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跳出呢個港島區啦，咁嚟到火炭睇一個御龍山嘅物業。而家咧我就喺呢個火炭嘅地鐵站月台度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而家御龍山個外觀係點啊。我諗咧由呢個地鐵站咧行過去咧5分鐘都唔使啊。咁而家咧我就去揾埋呢個大圍區嘅同事，睇下佢陣間開門俾我睇嘅單位係點樣噶啦。咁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而家咧我已經由月台嘅部分啦上到嚟 C 出口啦。咁就而家我就揾埋沙田大圍區嘅同事一齊上去睇御龍山嘅單位。喂，Hello，早晨。早喎你。係啦，係啊。早啲拍嘢，早啲做嘢啊嘛。咁咧呢個就係我身旁咧就係沙田大圍區嘅同事啦，可以介紹一下自己。我係沙田廣場分行嘅 Betty，咁我主要咧就係負責呢個新界東嘅由大埔去到烏溪沙站啦，咁都係我嘅主區啦。咁今日會同大家嚟到呢個火炭站嘅御龍山。咁其實頭先港鐵站一出嚟嘅話咧，行過對面馬路就已經係御龍山嘅屋苑㗎啦。以下咧亦都有一啲唔同嘅商場啦、食肆同埋小店嘅，咁啊生活配套咧非常之齊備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呢個御龍山咧嘅發展商咧同埋樓齡係幾多啊？御龍山嘅話本身咧係由信和集團打造嘅，咁如果樓齡嚟講咧，大概18年左右啦，咁佢係由2008年左右落成嘅。OK，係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啦，而家我哋由地鐵站過去呢個御龍山咧，其實即係5分鐘都唔使啦。2分鐘。2分鐘啫，只需要。多咗。OK，大家都可以睇一睇佢個外觀係非常靚仔嘅。其實信和集嘅風格咧，都係有一啲英式歐式嘅風格啦，古堡形式咁，所以你見到佢好多外圍嘅歐陸咧，都係感覺上係比較 grand 啲嘅。我想問，OK，唔好意思打斷咗你，我想問下陣間我哋睇嘅單位咧，會唔會望到馬場嗰邊㗎？想知更多，一陣間睇埋落去你就知。Hello。喂，Hello，早晨。早啊，快啲入嚟睇下。單位好大喎，聽到回音啊！我想問下個單位咧，實用面積係幾多啊？呢一個御龍山中層嘅一個單位，呢個實用面積1409尺，係4房2套嘅戶型嚟嘅。咁你望下呢個客飯廳嘅位置啦，門口直入就係客飯廳。呢個長度咧可以打保齡球添啊！係喎，同埋我想問下個單位最大嘅賣點係咩？如果呢度咧要講賣點，一定係呢個景觀，全個區域每個客戶每個用家都想買到嘅景就係呢個啦。正喎，望到成個沙田馬場喎。沙田馬場、城門河要有嘅景觀都喺晒度啦。望前少少，望遠啲咧，可以望埋出去沙田海吐露港。好得喎，咁同埋咧，我想問下咧，呢度交通點樣啊？我想問一問。交通簡直係正啦！一落樓就已經行過對面，就係我哋嘅地鐵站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再可以入去睇下，介紹下啲睡眠區嘅部分俾我先啦。我都想睇下佢啲開則係點樣。好啊，咁其實御龍山嚟講咧，你見到嘅佢開則咧，你一入嚟已經感受到4平8穩，而且全部方方正正。客廳連接住嘅睡眠區咧，就係4間嘅睡房。可以入嚟睇下。哦。而且呢度咧有3間嘅睡房，都係面向住同樣嘅景觀。咁頭先話呢個單位係4房2套，即係有2個係套房形式，可唔可以帶我去睇下咧？冇問題啊，跟我嚟。
呢個係主人房嘅部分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首先同你睇個主人房，做到三邊落床喎。絕對冇問題啦。同埋今時今日你要揾到咁方正、咁大面積嘅睡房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多。同埋市面上嚟講，如果要有4房2套嘅話，唔單止係新界區啦，我諗全香港嘅都唔多選擇。OK，咁如果呢度夜晚個景觀會唔會其實都好正下㗎？夜晚咧就相對寧靜一啲嘅，其實不過你間唔中咧，可能大時大節有啲活動嘅時候咧，馬會嗰邊咧有陣時會放煙花嘅喎。咁好啊！係啊，譬如新年啦，呢啲時候咧就會有呢啲活動啦。OK 啊，哦，我想睇埋個主人套喎，名廁喎，名廁設計，而且乾濕分離。保養得好好喎呢個單位。因為其實本身御龍山係由信和集團打造啦，咁信和都有一定嘅信心嘅。咁想你帶我睇埋另外一間套房同埋好，廚廁嘅部分。跟我嚟。另外一間套房咧，就喺主人房嘅旁邊。呢個咧就望翻住自己屋苑內園同埋外邊街景。OK，入亦都一樣有自己嘅套廁啦、浴缸。咁咧相信住咁大咧，一定會請工人姐姐啊！可唔可以帶我去呢個廚房同埋睇下有冇工人房嘅部分咧？有啊，梗係有啦。因為御龍山咧本身開則嚟講咧，佢一定係3房以上700零尺嘅，即先有一個工作套房嘅。咁呢個係1400尺嘅戶型，絕對唔少得嘅就係呢個保姆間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廚房位置，其實佢係一個 U 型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備餐區域非常之闊落，而且有雙星盤嘅設計喎，咁可以擺得落雙門雪櫃。OK。咁後邊咧就係我哋工作套房嘅位置啦。呢個就係俾工人姐姐嗰部分。咦，有埋工人廁喎，好好喎。係啊。咁我就算唔請工人姐姐攞嚟改造呢個儲物室，我諗呢個空間都幾好。絕對冇問題，你可以望到其實原先咧業主上面咧就整咗一個掛牆嘅架啦。咁其實我相信佢都係平時好少請姐姐噶啦，應該用嚟晾衫嘅。出發。相信咧，大家睇完呢個單位咧，都覺得好靚仔啦！呢個單位，如果大家咧想揾更加多同類型嘅單位咧，咁大家可以隨時揾我 Betty。如果咧大家想接收更加多嘅樓盤資訊咧，可以 follow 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我嘅頻道，接收更加多樓盤資訊啦。拜拜拜。咁呢條片咧就係我第一次去呢個唔同區域揾唔同區嘅同事啦，拍唔同嘅探盤視頻啦。咁咧除咗有時俾大家睇樓盤資訊之外咧，咁有陣時都想了解更多。我想問下咧，有冇即係入行到而家有冇啲咩 deal 咧係令你好印象深刻或者好難忘，可以同觀眾講一講？印象深刻啊！即係未必話一個好大額嘅成交，可能係一個好峰迴路轉啊，或者有啲你幫到人啊，即係好有印象嘅成。其實每一單咧都一定有峰迴路轉嘅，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最記得或者印象最深刻咧，就真係一啲新婚夫婦啦，咁由第一次買樓，咁幫佢一路每個星期睇足3個月樓，因為佢哋本身一個係家庭主婦啦，一個係醫護人員啦，咁其實佢哋工作好忙嘅。咁媽媽就淨係要湊住小朋友，所以基本上只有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先可以同佢哋去睇樓嘅。咁啊，每日睇，每個禮拜六、禮拜日咁樣睇足我3個月。咁當然你問我攰唔攰，係攰嘅，但係喺過程裏邊，其實我係開心嘅，即係幫到一個家庭揾到佢哋屬於佢哋嘅安樂窩啦，同埋佢哋係第一次買樓。
咁我好多謝佢哋信任我咯。咁其實當初佢哋會揾我，都係因為見到一啲網絡上面嘅短片，咁所以佢先嚟。咁我好感恩有呢個機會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。咁我想問下咧，你幫佢最後物色個單位，佢哋係好中意定係？中意㗎，因為佢哋最後揀咗一個極高層啦，而且係極開揚嘅單位，而且嗰個價錢好彩地成功地幫佢哋傾到一個係佢哋中意、佢哋心意嘅價錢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咧呢個頻道即係都想等大家了解下我哋有時嘅工作日常啦。咁我哋都希望即係唔係希望係我哋會幫客人揾到一啲佢哋理想、佢哋中意嘅單位啦。咁大家就可以繼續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。好，多謝，拜拜。